好，各位，今日咁係好快開始啦，但係其實都晏咗啦，因為我咧即係鐵定一定要喺7:55之前完咗個節目啊，因為我約咗咧即係我哋擺聚會間酒樓咧，今晚我過去睇下個場地，因為我未睇過正式，究竟即係同埋啲工作人員過去睇下，喂，究竟佢有乜嘢 mixer 啊，有乜嘢燈光啊，即係我哋先決定到嗰晚個流程啊，或者個節目安排啊。咁啊，因為人哋我唔知，我冇問佢啊，但係通常而家酒家收10點。或者9點半，咁係咪要早啲過去咧？係嘛？OK，所以我哋就要快啦。咁啊，加上今晚咧，即係同啲老友記，即係同啲同事食完飯啦，梗係即係去得睇場，梗係順便喺度食埋飯啦。咁啊，翻去又要睇波咧。好，我哋買下廣告先。好啦，嗱呢個我哋琴日講過啦，就係呢一個 Biomed 生物醫學科技啊，呢個腸道細菌核酸測試。OK，咁呢個核酸測試咧價值1200蚊，咁啊連埋咧，如果測算完之後咧。因為佢精準咁樣為你配 tailor-made for 你嘅益生元啊，咁啊1800蚊一個益生菌啊，所謂一個月嘅份量嘅益生菌，2個月係3600，加埋呢個係4800，我哋特價係3800蚊，咁大家咧即係可以上嚟買或者訂都得嘅，咁你翻去咧記住屙督屎落嗰個將嗰個圍包住嗰個廁板啊嗰張紙度撩少少出嚟，咁啊都係擺翻落嗰個 tube 度咧寄俾。即係呢個腸道細菌核酸測試嘅公司咧，佢同你做完嗰個 DNA test 之後咧，咁就可以精配真係屬於你嘅益生菌。咁一般嚟講食2個月就好 OK 㗎啦，即係調節到你好好啦。然後你又跟翻一啲正常嘅飲食習慣咧，咁應該又或者食下益生元啦就可以㗎啦。咁你嗰啲尤其有濕疹啊、有啲腸胃病啊、肥胖嘅人士都啱㗎喎。OK，咁啊。上嚟買有貨啦，3800蚊2個月加埋一個測試。好再去，好耐冇講過啦。嗱呢個咧波野獎嗱最後幾十部啦，上演都冇㗎啦。呢個波野獎咧，因為佢間廠都唔做啊，咁所以我哋都唔會提供呢一個保養㗎啦。咁你買咗翻去1個禮拜之內有換拎翻嚟換 ，OK， 即係話拎翻嚟換。Otherwise，我哋唔提供保養嘅，直情冇㗎啦。咁你因為我哋而家平啊，你咪玩1-2年貨仔掉咗佢咯。嗱呢一隻咧，波野醬咧好神奇嘅，係市面上就算佢呢個係幾年前嘅產品，但係而家都冇啊。第一，佢好有效果啦，譬如可以即係做推拿啦，又可以就做嗰啲叫咩導入啊，即係譬如我哋搽啲藥油喺個大髀度導入去啊，啲藥油更加即係滲入你啲皮膚度都得嘅。佢最主要咧就係市面上唯一一隻咧可以直接按摩關節，特別係膝頭哥嘅按摩器。因為出邊咧坊間咧啲揼錘啊，好似我都有買嗰啲筋膜槍啊，你唔揼得嗰啲骨落嗰啲關節咁咪痛㗎，大佬。佢呢個唔係㗎，佢呢個有頭咧係平頭嚟㗎，係可以按摩你全身嘅。OK，咁我哋而家賣幾錢咧？原價嗰陣時699啊，而家因為冇保養啊，咁你預1年啦，貨仔399把握機會，好再去。好啦，呢一個咧亦都係上演嘅，咁呢個叫做富興水富興萃取壺，咁煲咗支富興水出嚟嘅。富興水佢分子好細，好容易吸收。配合咧，如果你而家飲緊寶寶茶或者食緊我哋啲濕條紋咧，各樣嘢都好。如果你用富興水咧，我買好多我呢個好少講，但我買好多啊呢個。因為點解咧？佢而家係市面上面咧能夠製氫量最高而價錢好平啊！我哋係賣緊1980，同一模一樣。連個 logo 上咧，出邊全部賣緊4-5千蚊啊！即使係啲咁簡單嘅興水壺賣到4-5千蚊啊，因為人哋有品牌啊嘛，因為係製氫量最高啊嘛。咁當然有啲製氫量更加高，但係嗰啲叫做製氫機，就唔係製氫壺。OK，咁其實我哋上次做過啦，我哋都有個即係驗嗰個氫嗰個 test 嘅，咁下次我得閒再做啦。因為上演咧就走咗上翻大陸，我而家成日都唔係好記得上演啦，我成日淨係記得Iris 啦，搞錯忘記上演，同埋Queenie 阿 Queenie 個樣都唔好記得啦，好耐冇見佢，因為 OK 好啦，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啦。好再嗱，今日我哋賣機全部呢一個咧就係Queenie 嘅神仙棒啦。呢一個咧攞埋你個德國紅點大獎啊！記住唔係3888佢可以做2樣嘢，第一就係 RF 嗰個射線啦 ，OK。另外一個咧就係導入嘅 RF 嗰邊咧話可以去紋啦，可以令到皮膚緊皺啦，或者一呢度做完嗰度就即刻上去㗎咯喎，咁神奇喎！咁你如果喺出邊啲 facial 店度做，女人就知啦，我哋唔知啊。
喂閒閒地1000幾百一次。咁你而家咧，你買一支槍翻去，一陣先講幾錢啦，唔使3880。你可以自己做，其實你做到幾次，你已經慳翻喺度啊！嗱，導入咧，即係導入你啲 lotion 啊，或者我哋嗰隻我哋自己買嗰隻Fuller Skin， 我哋係咪叫 Fuller Skin 嗰隻？咁嗰隻咧，你搽落去，揾個導入嗰度推咧，係吸收得更加好啊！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個波野醬咁樣。咁但係咧 ，RF 嗰個 RF 嗰度咧，就係一個禮拜2次嘅啫，頂籠就唔可以多過2次嘅。咁我哋而家賣幾錢咧？我哋而家賣2940蚊，其實就唔係2940嘅，其實2700幾，因為2940我哋連埋一套10包嘅 gel 俾你 ，OK？ 咁嗱出邊零售價3880都冇 gel 嘅，咁係唯獨我哋最平㗎啦，嗰幾隻顏色選擇，大家可以上嚟，我哋同你試咗部機，你覺得好先買 ，OK？ 隻眼都大咗，咁撚神奇嘅，咁你諗下啦，即係除咗我哋調理好個身體之外，男網友又好，女網友又好，譬如話喂我啲頭髮有啲。即係雜雜地喎，發線都低，紋咗佢咯。喂條眉，屌你有冇生得太高喎？屌你收眉咯，去揾阿 Iris 同你，或者去送一個收眉俾你啦，你上去做諮詢。好啦，跟住啲皮膚用我 RS 槍，對眼就上緊去，個眉又低撚咗，塊面又瘦撚咗。講你係咪靚仔好撚多咁樣樣？係咪先？點啊？屌你老母！你直情成個人自信心翻晒嚟，唔使好多錢嘅啫。大家上嚟試咗先。嗱呢一個我好介紹啊。咁如果睺阿 Queenie 喺度嘅時候，仲可以同佢搭把傘添。OK， 好2940蚊連埋10包裝嚇，好再去。咁當然啦，呢個我今日都唔好賣幾多部費事人哋稅局計我數。呢個針灸機咧，隨時歡迎上嚟試機。記住千祈唔好同我哋啲同事講你有邊度唔妥。我哋喺一個模式入邊咧。去檢查模式就即刻知道你有邊度唔妥，跟住咧就個治療模式仲可以用呢一部機同你醫埋。記住呢個唔係即係針灸吉入去嘅，係一種電磁波嘅理論啊，唔使吉入去嘅，唔使驚電嗰啲嘢嘅，唔使牛底㗎。咁呢個我哋賣4998啊，3萬幾蚊台幣啊，喺台灣我見到3萬幾蚊啊台幣，即係差唔多成皮嘢港紙㗎啦要我哋4998。好，仲有冇？好啦，當然啦，咁啊以介紹機為主啊。喂，我唔問法，我係要餐法。除咗記住用我哋嗰啲，或者唔用我哋都好，出邊買無敵嘅洗頭水，可以噴下何首烏之外咧，當然啦，呢個以色列專業生髮儀器咧，咁亦都係一個好話，即係我哋送禮一流啦。嗱呢個咧13800蚊，咁我哋出邊咧係全部冇折嘅，我哋有折嘅13800蚊，我哋應該俾幾多折你咧？你問下我啲同事啊。不過我可以同你講，我哋啤梨漫步咧，而家買夠1500蚊係有9折嘅，買個4500蚊咧係有85折嘅，咁13800蚊有幾多折咧？就請同我哋啲朋友去參詳下，咁而且而家係有一批好似不過係冇對你哋冇乜影響啊，係換咗新包裝，個新盒仲靚，但係個盒冇乜意思啊。OK， 咁大家都可以試下嘅，日日做幾分鐘，扶下，懶嘅就去文化，otherwise扶下，搞撚掂。OK， 好嗱，而家7.9，獨㗎，我係咪真係掌握得好好啊？係。屌你，跟住我哋做埋最後一節咧。因為我即係今日我要去睇場，亦都要同大家講下啦。咁阿貓姐咧就嬲我話喂幾時得閒上去度唱下卡拉 OK。咁我揾日得閒啦，咁但係最主要就係已經揾到個琴手啊，就話咧其實真係可以同我哋咧去再試下做勁歌金曲啊，即係又唔好話勁歌金曲啦，即係話因為有琴手咧就冇咗版權嗰樣嘢，咁隨時可以咧夜晚咧。即係彈下琴，我哋唱下歌啦。即係譬如話，夜之中喜愛以星塵，啦，我的心裏日記。喂，咁我哋係咪真係可以做咧？嗱，如果係咁咧，我哋揾個女嘅，譬如咁樣做，135就你做，24就我做 ，OK 就拍條女，咁啊開放個電話俾人封煙，好啦，咁我哋職場佢哋嚟去，老實講啊，感情問題、工作問題、家庭問題，即係嗰啲啦。咁我哋即係我覺得都市人其實係好難嘅，點解咧？譬如我有感情問題，我都唔知同邊個講好，同自己身邊啲人講完，我冇朋友嘅，驚人哋笑鳩我。好似我哋早嗰排咧，我哋個老友啊行街嚟嘅，屌日日上嚟黐住，都同你好撚熟乜？屌日日上嚟做乜撚嘢咧？跟住又同我家姐又傾，同我老婆又傾，嗰啲13妹喺度，佢同13妹傾，
風騷又傾，根本都唔識嘅，點解咧？因為原來係感情受創，咁大家明白嗰樣嘢啦。好啦，但係唔係個個好似咁厚面皮噶嘛？咁你係揾啲又似熟悉又好似唔熟悉嘅人去傾，咁然後我哋仲可以即刻點即係播隻歌應景。咁播歌固然係一件事咧，但係如果自己有彈琴嘅，係咪可以即刻唱歌咧？我想點隻歌俾阿 Macy 啦，同埋希望佢留意歌詞咯。好啦，好啊，阿俊，你想點隻咩歌俾阿 Macy 聽啊？我點呢一隻最愛是誰啊？屌你老母！你想箍煲你仲點隻最愛是誰 ？OK 唔緊要，一照播。啦啦啦，嗱如夢過去，哇好撚正啊！咁我唔知啊，即係我哋睇下嗰啲 equipment 啊，話嗰個咩啦，亦都唔知道咧，即係幾年過去咗之後，大家仲會唔會中意？即係喂講起疫情啫，屌你老母！你班契弟冚家產，屌你老母！嗰陣時疫情冇嘢做，咪星期六睇下你哋唱歌咯。而家屌你老母！你又唱歌？唔係啊嘛？好似杜汶澤話齋，屌你認真㗎俾你，屌你認真㗎嚇！喂！我哋梗係認真啦，係嘛？咁我唔知啊，即係大家如果話喂都可以試下做呢啲節目嘅，有興趣嘅就撳個一字啦，冇興趣係撳個二。嗱，其實我哋好多收費方法嘅，我哋仲可以 Patreon 入去睇都得噶嘛，係嘛？Patreon 我哋甚至可以播卡拉 OK 仲好玩啊，因為簡單啲啊嘛。OK， 哇！見到好多網友咧都係二喎，叫我哋唔好做喎。咁但係其實咧我一定會做嘅，唔好話收唔收錢啦，要做事乜都要試嘅啫嘛。老實講。你哋唔聽嘅，亦都可能會有人聽，一定要試條路出嚟啊！咁啊，因為咧，阿正未上過去，其實你可以揾日上去嘅。你上過去咧，你好多嘢諗嘅，因為佢個場咧的而且確咧，佢嗰個場啊，你唔會盡量利用阿貓姐個場咧，其實係一種浪費嚟嘅。即係譬如好似嗰次阿台長喺度搞個小型嘅激鬥泳咧，其實我覺得都好好啊，因為佢個地方細細地咧，大家坐埋一堆，佢有雪櫃啊，有嘢食啊，有桌球啊，氣氛好好嘅，好超啊！即係而家用嗰種講法啊，咁啊可以試下啦。